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間茶樓，可以一邊欣賞住海景，一邊飲茶嘅茶樓係位於尖沙咀 I Square 26樓彩福黃燕。等位嘅地方見到有兩幅特色嘅裝修牆，雖然都好美觀，但係同茶樓嘅格調就百格不入啦。酒樓嘅地方都唔細，入到去裏邊見到一大片嘅落地玻璃，可以欣賞到維港嘅景色。無論你坐喺邊一張台，都好清楚見到維港嘅景色。如果能夠坐喺窗口，就更加好嘅。睇下個 menu，呢度有啲午市精選小菜，有95折嘅。另外仲有啲甜品，比較特別嘅就有個芝麻卷啦，所謂我哋以前講嘅菲林。我去飲茶嘅時候都係挨近端午節，所以見到佢都有啲種嘅 promotion，但係價錢就唔平啦。如果做埋會員就會送你一個黃金流沙包嘅，而個流沙包更加係得獎點心之一。得獎點心仲有鮑魚燒賣、粉果、芝心春卷同埋蝦米腸嘅。我呢就嗌咗4樣點心。首先我哋試下個芝心海皇千絲春卷先。呢個春卷有6件嘅，你見到佢外邊炸到脆卜卜，裏邊好似一個雀巢咁樣。咬落去裏邊呢，見到裏邊有啲橙色嘅芝士，食落去都覺得好脆口，好新鮮，味道同口感都唔錯。跟住試下個鮮蝦腐皮卷先，個鮮蝦腐皮卷一樣係熱辣辣，點一啲喼汁就冇咁熱氣。裏邊嘅蝦肉都唔少，而且幾新鮮。跟住落嚟就係試下呢個叉燒腸粉啦。望落去叉燒嘅份量都係比較少，而腸粉嘅皮都唔夠滑。呢個叉燒腸粉我就唔推薦大家試。呢一籠係原隻鮑魚燒賣喎，有3隻燒賣，上煲嘅鮑魚都唔細隻嘅，賣相都相當之吸引。鮑魚嘅味道都唔錯，而且軟硬適中。燒賣嘅豬肉都幾新鮮，燒賣嘅底部都攝住半隻蝦仔嘅，但係我食落去就感受唔到有蝦味。個燒賣嘅味道只能講係一般。我哋2個人飲茶嗌咗4個點心，呢一餐食咗248蚊，價錢算係中等，始終係尖沙咀 I Square 呢個地方，呢個價錢就唔算貴，而且仲可以欣賞到維港嘅景色，所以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另外我離遠又觀察到外邊其實有個露台可以出去嘅喎，咁我嘗試打開個門口睇下出唔出到去啦，結果真係出到去嘅喎。出到去露台更加感受到維港景色嘅美麗。右手邊就見到佢有啲裝飾，好似應該結婚我嚟影相用嘅佈置。出咗嚟呼吸下新鮮嘅空氣，風都唔算大，而且睇到維港嘅景色好清楚嘅。露台都相當之闊落嘅。我入嚟嘅時候係冇人嘅，跟住後邊都有人陸陸續續咁由個門口入嚟。不過職員就開始就嗌大家，喂，唔可以入嚟㗎。咁我哋就好唔好意思咁嗱嗱聲入返去，之後職員就會鎖返咗道門啦。總括而言，呢度食物質素都尚可，除咗個叉燒腸粉質素比較差之外，其他食物都可以嘅。而我覺得呢個春卷係特別好食嘅，就算我攤凍咗之後食都覺得係脆卜卜嘅。另外我就覺得呢間酒樓差咗一個咁美麗嘅露台，如果呢個露台可以俾人開放入去嘅話，相信會吸引到更加多嘅人嚟呢度飲茶。至於價錢方面，呢度價錢都唔算特別貴，能夠喺呢個 I Square 尖沙咀地段度飲茶，睇到呢個美麗嘅景色，我覺得呢個價錢都係可以接受嘅。酒樓仲有其他食物嘅，
大家可以一路睇到片尾，睇到佢 menu 裏邊嘅所有介紹嘅。最後多謝大家收看，希望大家支持呢個頻道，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，歡迎大家留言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